好啦，我係嚟暖場嘅，好嘢咧，一陣等阿何生講。咁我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啦。我相信大家都聽過低空經濟㗎啦，咁我好快介紹一下咧香港而家低空經濟嘅情況。咁其實咧，喺2024嘅時候咧，我哋嘅特首咧已經喺佢嘅施政報告咧就講咗低空經濟咧，香港亦都係責無旁貸咧要推動嘅。咁你知我哋喺國內咧就已經好多年咧已經有低空經濟嘅活動㗎啦，但係近年來咧中央咧就大力咧鼓勵內地各省市咧係低空經濟呢個題目咧嚟着墨，睇下點樣可以成為一個新嘅經濟動力。咁呢個就係我哋國家最叻嘅地方，不停咧揾新嘅我哋講嘅呢個增長點啊，嚟點樣可以使到咧國家能夠有新嘅工業、新嘅呢一個經濟嘅發展嘅一啲園地。咁好啦，呢個 policy address 咧入邊講咧就會成立一個低空經濟發展嘅小組。咁咧就由咧我哋財政司副司長咧黃偉綸先生咧就負責做組長嘅。咁咧第一個會咧就係舊年啦11月舉行嘅。咁佢嘅內容係包括乜嘢咧？就係包括咧成立一個我哋叫做沙盒試驗嘅沙盒。第二個咧當然啦，入立法會咧就初步拆牆鬆綁，就係等大家咧用呢個低空經濟嘅工具啊，譬如話無人機咧，你可以攞嚟試飛嘅。咁當然啦，亦都要睇成個城市咧，要造就呢個低空經濟咧，喺嗰個基建嗰方面咧，我哋呢個城市需要做啲咩工作？咁到最後啦，亦都諗下我哋香港喺大灣區嘅一份子，點樣喺大灣區咧喺低空經濟度咧既合作又可以共同發展。咁呢個咧就係香港低空經濟咧發展嘅背景。嗱，而家啱啱係11月啦，差唔多1年左右。咁1年左右做咗啲乜嘢咧？梗係開會啦。唔開會咧就乜嘢都做唔到。咁呢個咧就係第一個會啦。所以你睇到咧嗰紮字母咧就唔係數字湯嚟嘅。呢度咧就係超過14個局啊、處啊等等。我就唔一一講啦。不過第9係好重要嘅 CAD 民航處，第1亦都好重要嘅CDB 呢個咧就係我哋講經濟啊，我哋香港嘅發展局。我嗰個咧就係老細喺度，就 ITIB 今日常秘都嚟咗啦，就係創新科技工業局等等到最後啦，14嗰個你唔好以為佢最低喎，佢好重要喎，因為以前個常秘而家又喺度。咁咧就係呢一個運輸物流局。咁運輸物流局咧係呢個小組咧，其實真正負責嘅小組嘅工作。當然啦，組長就梗係我哋嘅副司長啦。頭先講到沙盒啦，喺我哋未訂立法律之前咧，我哋咧就有個沙盒，政府咧就俾唔同嘅業界咧將佢嘅諗法、將佢嘅產品、將佢嘅計劃咧就申請嚟試驗。咁一共咧就第一輪嘅沙盒咧就批准咗32個 item。咁喺呢度入邊咧就啲細節我唔講啦，就係如果你有啲好嘅諗法，咁你就攞呢啲攞出嚟。咁喺政府特殊許可之下，當然係民航處啦，特殊許可之下你可以試驗。咁呢個沙盒咧而家已經推行咗一段時間㗎啦。咁包括咩咧？我舉啲例子。譬如話
大家睇到嘅中間黃色嗰度嗰個喺科學園，就係你可以咧就訂咧就食呢個餐盒，送呢一個飲品啊。咁呢個係一種啦。第二種咧當然啦就攞嚟運送貨品啦。咁我哋而家試咧由數碼港咧就飛到去離島咧就送呢個醫療藥品。好啦，咁佢真正有需要嘅咧，而家喺內地咧就係呢一類嘅。咁啊，包括醫療啦，頭先講消防啦、測量啦、建造業啦、送餐啦、物流、旅遊等等。咁啊，呢度唔使講啦，香港咧就係其實咧就係一個好特殊嘅，我哋其實可以做大灣區嘅低空經濟嘅中心，而大灣區亦都可以做咧東南亞甚至一帶一路嘅中心。咁呢度嘅機遇係處處嘅，咁啊需要香港大家一齊諗點樣嚟創新啦，點樣嚟諗到好嘅點子，包括製造啦、飛航啦、保障啦，呢度即係譬如話保險啊各方面嘅服務等等。咁大家睇到啦，我只係想講一句咧，而家只係啱啱開始，所以一旦要聽阿何生講咧，真係要佢嘅煙誓。呢一個新嘅階段，啱啱係喺香港，其實好多地方都係萌芽嘅啫，包括日本啦。而家佢哋都係諗住可以用呢啲飛行器嚟載人啦。呢個係美國，美國咧佢都有千奇百怪嘅飛行器嘅。咁啊到最後啦，香港亦都有個機遇咧，就喺法律法規標準嗰方面都可以做成一個凝聚嘅中心嘅。咁我就講到咁樣，就希望咧而家溫度高翻啲啦，大家醒翻啲啦。多謝各位。多謝晒各位啦，先生女士晚上好啦。咁今日亦都好多謝Professor Dorothy Chan 啦請我嚟啦，同埋Hong Kong U Space Alumni 嘅安排啦。多謝晒。咁其實我都好開心有呢個機會啦，同大家去分享交流有關低空經濟方面嘅嘢啦。咁事不宜遲啦。冇問題。OK， 唔緊要。係啦，咁今日嘅介紹咧，我就分5個部分嘅。咁因為時間嘅關係啦，陣間我就睇下點樣可以更加完善啲。如果有其他問題咧，就可以喺個 Q&A 嗰度我就可以一一解答啦。首先就講一講個簡介啦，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咩叫低空經濟啦。即係可能在座好多人都好清晰，但係我就想其實由淺入深講一講，其實成個低空經濟裏邊其實非常之複雜。咁有啲乜嘢嘢要注意啊等等嘅話咧，就希望今日可以同大家可以分享多啲嘅。咁低空經濟嗰個系統嘅設計啦，我亦都會講一講嗰啲基建啊、技術平台啊，同埋有一啲嘅政策嘅嘢，我哋需要了解嘅。咁冇可能今日可以全部講晒啦，但係希望有多啲嘅交流，同大家一齊去傾一傾，睇下點樣可以再將成件事可以做得更加完善嘅。咁另外第3方面咧，我就想講一講低空經濟裏邊嘅主要元素啦。包括我哋一定要了解有啲咩嘅主要元素，有啲 key pillars， 我哋就可以推動呢個低空經濟啦。咁應用場景亦都非常之重要啦。頭先 Simon 亦都有提到好多已經係現有嘅，喺國內比較多啲嘅。咁香港亦都有一個起步。咁我哋點樣可以其實好坦白講，我哋點樣可以追得更快、追得更貼呢？甚至乎有機會去超越呢？我哋亦都係要大家去合作嘅。最後啦，就係一個未來嘅一個展望嘅。OK， 好。咁有關成個低空經濟嘅介紹裏邊啦，其實低空經濟裏邊不外乎就係話載貨嘅 drone 啦，同埋載人嘅無人機。咁一般我哋會叫佢做一個叫做 UAM 啦 ，Unmanned Air Mobility 嘅。咁其實陣間我會提一提有啲嘅 keywords，亦希望大家可以多啲去了解嘅。咁首先低空經濟裏邊啦，我會講一講其實中國啊、美國啊、日本啊。各個方面唔同嘅城市、唔同嘅國家，佢哋嘅而家嘅發展係點樣樣啦？咁再加埋咧就係無人機發展嘅挑戰，無論係技術、安全同埋社會嘅接受程度、市民嘅接受程度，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係啦。咁都有好多嘅市民都會 concern 啦，可能飛得太近啊，或者係噪音啊等等，我都會同大家分享多啲呢方面嘅嘢嘅。咁無人機無論係載貨啦、載人嘅應用啦。同埋我哋點樣去建立一個比較應該係話非常之完善嘅框架？點樣去
監管佢啦，亦都係我哋做低空經濟一定要注意嘅嘢嘅。好啦，咁點解要低空經濟咧？其實我哋好多時，尤其是香港或者好多城市嘅交通啦，嗰個成本係非常之大嘅，即係我哋一塞車啊等等都係浪費時間嘅。咁另外咧就係物流嘅方面啦，其實超過50%嘅最後1公里嘅貨運咧，其實都係一個成本上邊一個好重要嘅一環嚟嘅。咁再加埋就係氣候變化啦，我哋好多時而家用嘅揸車啊等等嘅話咧，亦都係有好多排放嘅。咁但係低空經濟裏邊，我哋好多時係用電啊，甚至會用氫能嘅。咁我哋其實係可以善用一啲我哋未開發嘅一啲空間，作為一啲交通啊、運輸等等嘅。咁呢張圖係 AI 圖嚟嘅，咁就大家見到喺香港島塞車，咁其實低空經濟喺我哋頭頂已經係有好多嘅資源，我哋可以利用。但係我哋點可以利用得更加安全呢？呢個亦都係我哋一路落去，唔係今日即刻可以解決嘅。但係我哋要大家一齊合作去思考點樣可以做得更加好嘅。好啦，咁頭先我都有提到啦，有啲嘅 keywords 希望同大家介紹一下，大家多啲去了解嘅。咁低空經濟LAE， 大家相信都會聽好多㗎啦。咁而第二個咧，我想多啲去講嘅就係AAM。咩叫 AAM 咧？就係 Advanced Air Mobility 係啦。咁喺呢一個 Advanced Air Mobility 裏邊咧，係載人啦、載貨啦，其實都係可以叫做 Advanced Air Mobility 嘅。咁喺美國方面咧，就比較用得比較多嘅。咁UAM 啦。大家會見到2個 UAM， 一個就係 Urban 嘅 Air Mobility。咁我哋做呢個低空經濟嘅話咧，唔係一定喺 Urban 嘅，例如偏遠嘅地方、離島等等嘅，亦都有呢個嘅需求嘅。咁而另外一個咧就叫做 Unmanned Air Mobility 啦，其實就係無人機，無論係載人載貨，我哋都會有一個咁嘅統稱嘅。咁另外一個啦，綠色嗰個咧就係1000米、100米到1000米等等嘅空域，咁就俾我哋可以飛呢個無人機嘅。咁我個人見得到好多唔同嘅一啲嘅説法啦。國內有啲就係每60米就係一個 level 就可以飛唔同嘅機啦。其實橫向同埋縱向，佢哋大家都會咁樣分啦。而順豐喺深圳嘅 operation 咧，其實都可以做到25米㗎啦，即係每25米就係一個 corridor。咁所以我哋成個空域裏邊咧係有好多空間嘅。但係我哋點去組織咧？接住落嚟咧，我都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嗰個複雜性嘅，係啦。咁另外啦，就有一個叫做BVLOS 嘅，係啦。呢個就係叫做Beyond 呢個Visual Line of Sight 嘅。而家喺香港嗰個嘅regulation 裏邊啦，一定係要睇得到嗰個無人機嗰個視距，先至作為一個合適嘅一個飛行距離嘅。咁嚟緊頭先 Simon 都有提到啦，就係有好多政策上面啊等等嘅嘢就會將佢改㗎啦。咁因為我哋會用到就係唔係人去操作啦，係用呢一個嘅平台啊 AI 啊等等去操作嘅話咧，我哋就可以超越呢個可視距嘅一個距離，都可以飛到無人機啦。換句話嚟講，即係話而家飛到一定要眼見到嘅。咁如果呢個政策出台之後咧，我哋直頭可以飛啲無人機咧，用眼睇唔到嘅話咧，佢哋都可以 operate，即係話可以飛得更加遠啦。咁另外就係有呢個vertiport 啦，就係呢個垂直起降嘅一啲設施啦，即係無人機起飛啊、降落啊等等呢啲設施啦，就叫做 vertiport 啦。咁另外 eVTOL 啦，就係垂直升降咁解嘅，係啦。咁 UTM 咧亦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個 terms 嘅，就係喺成個空域裏邊。如果我哋睇我哋平時搭飛機啊等等嘅咧，就叫做ATC 有一個Air Traffic Control 嘅一個 system 喺度嘅，咁係要有人喺度做一啲監控啊、控制啊。雖然都有一啲嘅自動化嘅，咁但係未來如果我哋見得到咁多無人機喺個上空嗰度飛嘅話咧，我哋一定係需要一個無人 unmanned 嘅一個traffic management 嘅一個系統去做成件事嘅。咁如果我哋再睇埋去大灣區啊，各個唔同嘅城市嘅話，其實呢度系統嘅標準咧，一定要定好。我哋亦都唔希望見得到，其實香港有自己嘅一套，而大灣區又有另外一套嘅話咧，就做唔到成個跨境嘅一個安排㗎啦。咁另外最尾就係 Fly-by-wire 嘅 system 啦，其實都係用電子去取代咗人嘅。OK，咁好啦，以下呢張圖啦，頭先 Simon 都有提到啦，其實民航處非常之重要嘅，咁佢就負責呢個監管嘅部門嚟嘅。
咁我哋而家嘅一啲規例啊等等嘅話咧，其實大概我哋可以操作無人機嘅高度咧就唔過100米嘅，即係大概300尺左右啦。咁但係另外咧就係我哋大概會分4種唔同嘅一個類型嘅無人機啦。A1 其實就係少過250克嘅，咁 A2 就係250克到7公斤嘅。咁 B 類咧就係7公斤到25公斤嘅，咁再上最後呢一級啦 C 啦，丙類嘅話咧就係去到25公斤，去到150公斤嘅。咁嚟緊其實國內咧已經放寬咗呢個150公斤呢一樣嘢㗎啦。咁其實香港都可以飛超過150公斤，但係咧就一定要申請啊等等嘅嘢。咁嚟緊嘅法例咧都會放寬呢一個重量嘅。咁其實如果飛到150公斤嘅重量或者以上嘅話咧，其實安全呢一樣嘢一定要做得非常之好嘅，係啦。咁所以咧喺成個系統裏邊啦，嗰個立法嘅框架啦，其實政府做好多沙盒，就係希望將成件事完善嘅，係啦，亦都係希望係做到安全啦。呢個係一定需要嘅，同埋市民嗰個接受程度對市民嘅影響，亦都係需要減到最低。大家係會見到更加高效嘅一個運作嘅。OK， 係啦。咁頭先都有提到啦，就係話左手邊嗰個啦，就係可視距嗰個距離。咁如果係超越可視距嘅距離嘅話咧，其實人肉眼睇唔到都可以飛得到啦。咁而家暫時嚟講都係可以飛得25個 kg 以下嘅話嘅一個操作嚟嘅。好啦。咁首先咧，我會講一講就係話中國、美國等等唔同嘅國家而家嗰個嘅發展係點樣啦。咁中國喺低空經濟方面咧，亦都係走得非常之前嘅，係啦。包括就係大疆嘅無人機啦，亦都係賣到全球，賣得非常之好啦。有伊輕啦、億航啦，同埋小鵬啊等等嘅一啲嘅支持啦。咁你美國嗰方面咧，其實喺呢個載人嗰方面嘅無人機咧，佢哋係比較領先嘅。咁喺今年年初嗰陣時咧，其實美國嗰邊咧，亦都係出咗一個成900幾頁嘅一個機制出嚟嘅。咁就令到大家行業裏邊咧，就更加容易去做一啲嘅 reference 啦。無論係生產商啦，或者係一啲營運嘅或者想營運嘅單位，佢哋了解到其實如果我要去飛一個無人機，我要去做一個嘅business， 究竟我要啲乜嘢嘅考慮？咁呢一樣嘢嘅話咧，其實我哋亦都希望其實喺中國方面啦，可以快啲有呢一方面嘅統一化，一個標準化，令到大家可以更加容易去跟到呢一樣嘢嘅，係啦。咁喺歐洲嗰方面啦，歐洲傳統無論係 Airbus 啦，或者係 Rolls-Royce 啦，佢哋做無論係飛機啊，或者係引擎啊，佢哋已經係好多嘅技術喺裏邊㗎啦。咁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咧，歐洲航空嘅安全局咧，佢哋做咗好多嘅一啲研究，就有關安全上邊點樣去做一啲嘅認證啦，點樣去保障安全嘅。咁呢個亦都係值得大家去多啲去參考嘅。好啦，係啦。咁美國頭先提到啦，就係美國主要負責嘅就係聯邦航空管理局啦 （FAA） 啦。咁佢哋喺嗰個超視距嗰方面咧，相對嚟講係做得比較前嘅。咁喺另外咧就係一個城市嘅交通裏邊啦嘅 UAM， 佢哋係做得比較快嘅。佢哋預計咧大概係2028年左右啦，就會係可以全面係推進呢個嘅空中的士嘅。咁呢個當然啦，亦都係要睇一睇，就係話一定要安全係啦，唔好有事故，亦都俾到大家市民一啲嘅信心等等嘅。咁點樣去做到呢啲嘢咧？其實陣間我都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咁另外咧就係美國如果要飛呢啲所有嘅機咧，佢哋已經立咗一啲嘅法例咧，就喺2023年9月已經開始嘅，就係每一架飛呢無人機都一定要有一個 ID， 咁而令到相關嘅政府部門啊、監測啊或者一個平台咧，就知道嗰啲飛機飛去邊、幾時飛等等，亦都同時可以收集到數據嘅，係啦。咁喺未來係啦，頭先提到2028年咧就會開始營運呢一個嘅空中交通啦，即係空中的士等等嘅，係啦。OK， 咁喺中國嗰方面啦，就係民航局啦、CAAC 啦。咁早喺呢個2023-24年嘅話咧，其實中國政府已經出台就係低空經濟呢個非常之重要喺戰略國家戰略層面必須要推嘅一樣嘢嚟嘅。咁其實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就係話中國嘅電動車
OK， 亦都係非常之好嘅一個產業。咁點樣將呢一樣嘢轉化到無人機呢？無論係技術方面啦、生產啦、成個生態裏邊係啦，咁中國都係可以做到一個非常之領先嘅，係啦。咁喺全國裏邊咧，其實20幾個城市咧已經係重點去開發呢個低空經濟㗎啦。係啦，咁裏邊其實有4個核心啦，應用嘅場景啦。頭先我哋大家都睇到啦，有物流嘅配送啦，亦都係有啲嘅智慧城市嘅整合嘅。咁呢方面咧，其實中國咧係會做得比較多啲嘅。例如就係話，我陣間亦都會提到嘅就係話，機場方面係啦。咁我哋公司亦都有幫唔同嘅機場，無論係韓國啊、日本啊，或者歐洲啊、美國啊等等，喺機場裏邊點樣去做一個嘅樞紐係啦，用無人機。令到可以轉機，然之後再搭呢個飛機，令到成個交通出行更加方便嘅。咁另外就係技術嗰方面啦，無人機嘅設計啦、製造啦，同埋佢嗰個性能嘅標準咧，呢方面中國亦都係做得好好嘅。另外一樣嘢咧就係話，中國政府喺呢個無人機嘅科技裏邊咧，就係用咗北斗，就再加埋5G，甚至乎有啲已經去到5G Plus 或者6G 去做呢一樣嘢嘅。香港相對嚟講咧，無論係唔同嘅電信商啊等等嘅話咧，亦都係睇緊呢方面嘅一啲嘅投入啦。咁我呢度講少少好快嘅就係話，電信商方面，如果我哋要起呢個基建嘅話，全部都係成本嚟嘅。咁而家我哋香港嘅做法咧，就係話點樣將現有嘅一啲發射站啊、發射台，因為通常人就係喺地面嘅，所以啲發射站咧全部都係向住人、向住地面咁樣去做一啲嘅傳遞信息啊等等嘅。咁我哋以我嘅理解啦，同業界去傾啦，就係點樣可以將現有嘅呢啲基建，可以將佢個角度等等係可以較得高少少，而令到我哋可以用翻現有嘅基建，而唔需要去起一啲新嘅基建嘅話咧，亦都係我哋香港係而家做緊嘅嘢嚟嘅，係啦。咁營運嘅安全啦、空域嘅管理啦，同埋呢個操作上面嘅規範啊等等咧，亦都係需要盡快去出台嘅呢啲。咁基礎建設方面咧，其實一提到基礎建設嘅話咧，可能大家會想像到就係一啲升降台啊，或者一啲發射站啊等等嘅。但係其實成個基礎建設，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嘅比較多啲嘅就係話呢個平台究竟邊個營運啦？邊個可以飛啦？如果我哋想飛嗰陣時，點樣去申請啊等等嘅嘢，就希望大家可以諗多啲呢方面嘅嘢，咁亦都係可以 input 多啲俾到我哋香港政府啊等等嘅一啲input 俾到佢哋嘅。OK， 咁歐洲頭先講過啦，就係話成個飛行嘅安全啦。咁我哋團隊我哋公司嘅團隊都有幸去參與呢個歐洲航空局嘅一個安全局嘅一個研究嘅。咁早喺幾年前已經係將成個報告咧就做咗出嚟㗎啦。咁裏邊包括除咗講安全之外啦，亦都係有一啲嘅噪音係啦。點可以接受到？其實好多無人機一路飛一齊飛嘅話，其實咩嘅噪音程度我哋可以接受到啦。同埋無人機飛嗰陣時咧，佢有一個叫做 outwash 同埋 downwash 嗰個氣流。咁尤其是喺一個比較密集，好似香港咁嘅環境裏邊，嗰啲玻璃啊，甚至乎我哋行人啊等等，點可以接受到呢一樣嘢，或者點樣可以避免到咧？喺技術方面，其實國內亦都做好多嘅減噪，叫做減低個噪音嘅一啲嘅技術咧，都係可以喺無人機上邊可以做得到嘅。係啦，咁喺第二個部分裏邊咧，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一個，如果要設計成個低空經濟嘅一個系統，係啦。咁我哋有啲咩嘅考慮啦？頭先都有提過啦，就係空對空嘅，係啦。咁喺呢個嘅左上角，係啦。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機場嚟嘅。咁機場嘅側邊就已經有一個無人機嘅一個嘅起降台嘅設計㗎啦。咁務求就係達到可能係一啲商業或者比較貴，或者係一啲時間上面比較敏感啲嘅一啲 traveller， 佢哋可以搭呢啲嘅低空經濟載人嘅機，可以去到機場。然之後，甚至乎喺機場嘅我哋叫做airside 一個空側，就即刻可以轉到機，就上到一架飛機㗎啦。甚至乎係一啲私人飛機等等嘅，我哋點樣可以將呢個連接可以做得更好咧？咁喺國內咧就已經係有除咗機場啦、高鐵站嘅上蓋啦。或者係一啲比較重要啲嘅交通樞紐啊，一啲嘅郵輪碼頭啊等等嘅話咧，亦都係有類似嘅一啲嘅安排嘅。咁陣間大家亦都會見到一啲圖片，就係包括係一啲巴士站嘅上蓋，我哋可以愛嚟做一啲載貨嘅
嘅一啲安排嘅。咁我陣間會詳細啲講嘅，係啦。咁除咗空對空之外啦，就係節省呢個出行嘅時間啦。同埋物流嘅點對點最後1公里，頭先提過最後1公里個成本好高嘅，係啦。咁點樣可以省減呢一樣嘢啦？咁另外咧就有呢啲偏遠嘅地方啦，同埋觀光嗰方面咧，其實都做得比較多嘅。OK，咁好簡單啦，係啦。我就將成樣嘢咧就分為3個比較重要啲嘅部分咧，包括就係呢個服務嘅類型啦，飛行器嘅類型啦，同埋呢一個空域嘅。OK，咁其實裏邊有一大堆嘅一啲嘅問題嘅。咁究竟我哋運啲乜嘢嘢啦？載人載貨，我哋運送嘅係一啲醫療物資啊，等等嘅一啲嘅需求，我哋要非常之了解。咁因為呢個牽涉到其實我哋嘅飛行器嘅大小尺寸可以係承載到幾多嘅重量啦。咁無人機嘅技術啊、規格啦，咁個網絡基礎設施應該要點樣去設計同埋安排啦。另外就係話營運方面點樣令到可以啲企業可以融入，可以提供服務啦。點樣可以得到一啲嘅認證啦？如果我要安排呢一件事嘅話咧，我點樣可以做到一啲嘅認證，同埋邊個負責呢個空域等等嘅。OK， 係啦。咁其實喺呢一度咧，我就好簡單咁樣喺左手邊就羅列咗頭先我講嘅，就係話究竟我哋要飛呢一樣嘢係喺市裏邊啦，我哋係跨市啦，定抑或係跨境等等嘅。因為唔同嘅呢個應用場景嘅話咧，對個需求咧亦都係有好大嘅一啲嘅分別嘅，係啦。咁其實喺右手邊呢一度咧，大家會見得到就係話，我哋用低空經濟可以聯合到唔同嘅一啲地方，包括我頭先提過嘅機場啦，有啲嘅 checkpoint 啦，有啲口岸啦。究竟我哋係商務嘅一啲載人啊，或者係載貨啊，定抑或係緊急嘅應用？其實喺呢啲方面咧，都會影響到我哋點樣設計成個系統嘅。OK，咁呢一度咧，其實就簡單咁講講，就係話個監管個架構啦。呢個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係啦，咁安全同埋呢個保安啦，空域嘅管理啦，科技上面嘅整合啦，同埋呢個公眾嘅接受程度嘅。OK，咁呢一章咧我就唔多講啦。頭先 Simon 都有提到啦，就係成個工作小組嘅成立啊等等嘅嘢。咁呢度好簡單，我就提一提就係話，其實要打造成個系統嘅話咧，有好多嘅比較重要啲嘅。咁我喺呢度提幾樣比較特別啲嘅嘢啦，例如就係話我點樣整合成個交通系統，因為低空經濟只係其中一個部分，我點樣融入而家嘅公共交通系統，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人點樣去換乘係啦，或者啲貨啊等等點樣去融入而家嘅物流。咁沙盒啦，頭先都有提出呢一樣嘢啦。咁而全球而家呢個行業裏邊嘅人才非常之短缺嘅，係啦。咁我哋點樣為香港去打造呢一樣嘢咧？咁好多嘅大學都已經有類似嘅課程啦。基礎建設頭先有提過啦，就唔係淨係一啲硬件嘅，軟件方面亦都非常之重要嘅。咁安全啊等等嘅嘢都需要係一去睇嘅。咁立法嗰個授權啦，呢度我就想提一提嘅就係話，其實喺成個立法授權，頭先都睇到有14個唔同嘅部門。咁其實我個人覺得咧，就應該呢啲嘅部門咧係應該賦予更多嘅權力嘅，係啦。點樣去落實？點樣去體現成件事啦？包括頭先提過嘅就係運輸物流局啦。咁呢個創新科技工業局啊等等，佢哋需要有更多嘅呢啲權力去推動成件事嘅。咁環保生態局啊等等嘅，係啦。咁呢個框架裏邊啦，我都想好快咁樣提一提嘅就係話，如果我哋睇一個升降嘅我哋叫做vertiport 啦，一個起降場啦，咁裏邊其實有好多嘢嘅，有充電嘅設施啦，究竟佢嗰個負載嗰個 loading 係有幾多啦？呢啲全部都係未有一啲 guideline 出嚟嘅。例如一個建築師，我哋最近同建築師傾，或者我哋做唔同嘅項目，究竟我哋係一個新建嘅，或者係我哋加建嘅一樣嘢嘅話，究竟佢嘅 payload 係幾多咧？呢啲全部都係要我哋去解決嘅嘢嚟嘅。咁再加埋就係個機電系統啦，因為要充電啦。頭先提過有氣流方面嘅嘢啦，會影響到可能係個玻璃幕牆啊等等啦，同埋消防安全所有嘅嘢，我哋都要一體化去了解嘅。咁善用呢個5G 啊，同埋引入呢個人工智能嘅。OK。咁由於時間嘅關係嘅話咧，我就好快
講一講一啲嘅 key pillars 啦。嗱，呢度就簡單嘅 key pillars 啦，就係除咗基建之外，個可靠性亦都非常之重要嘅。通訊嘅設備啦，點樣去融入成個城市啦，科技啦。另外就係我哋點樣去營運成樣嘢啦，同埋維修等等嘅，我哋都係要去睇嘅。法規亦都講過啦，非常之重要嘅。咁安全同埋公眾接受到嘅。OK， 係啦。咁呢個就係一啲 example。頭先我提過嘅就係中間大家見到一個巴士站，係啦。呢個應該係喺一個深圳嘅一個地方嚟嘅。其實巴士站無人機可以用巴士站嘅上蓋落咗嚟之後，就可以落咗一個箱咁。市民就可以喺嗰度攞噶啦，係啦。咁呢啲亦都係國內一啲嘅設計院啊等等，我哋都有同佢傾呢啲唔同嘅一啲設計嘅。OK， 咁就 technology 呢度我就想講好快嘅，就係 AI 嘅應用非常之重要。因為如果我哋冇 AI，我哋冇呢啲嘅machine learning 啊等等嘅嘢嘅話，人係到時係計唔到咁多飛行器啊，喺成個上空裏邊，究竟佢哋嘅速度係點樣啦？佢哋將會去邊啦？佢哋嘅航道啊等等嘅話，點樣係利用多啲嘅空間？呢個係非常之重要。仲有就係話 AI 唔係淨係個航線，就係嗰個天氣啊，同埋嗰個氣流啊等等，亦都係可以做到好多嘅幫助嘅，係啦。咁另外咧就係私隱方面嘅，私隱方面亦都係有啲 cyber security， 大家需要注意嘅。咁點樣可以打造成個規範係可以安全嘅咧？就唔係淨係話個飛行器佢個升降嘅，咁你成個系統唔會俾人 hack 到啊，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係啦，咁呢個就簡單，我哋公司都有做嘅，喺 Coventry 喺英國嘅，喺 Stadium 附近有個 car park，咁亦都係近一個 rail station。點樣去打造成個嘅一體化嘅設計啦？呢個頭先有提到就係歐洲安全局，我哋公司有做㗎啦。咁 collaboration 呢個好重要嘅就係政府冇辦法俾晒所有 funding嘅，有冇啲地方可以做到 PPP 啊等等嘅，亦都要大家去參與嘅，係啦。咁呢度我都好簡單講一講一啲嘅 use cases 啦。其實我哋早喺2018年、19年，雄安已經係用無人機去做一啲交通嘅監測啦。咁右手邊呢一個就係一啲嘅 Sound Lab。係啦，Sound Lab就係我哋幫手做一啲噪音嘅一啲理解啦。咁喺唔同嘅機場附近啦，新加坡第一個 full scale 嘅 modular 嘅起降台。咁呢個 modular 嘅起降台可以擺喺屋頂啦，可以擺喺地面，可以擺喺水上邊。咁隨住嗰個demand 嗰個需求越嚟越多嘅話，呢啲可以一路加上去嘅。OK。咁喺我哋做而家政府嘅項目裏邊啦，其實香港嘅未來嘅一個策略裏邊啦，其實我哋見得到 next generation 嘅一個 PDI 裏邊都應該有呢個低空經濟無人機嘅。OK， 係啦。OK， 係啦。咁呢度我都好快講一講嘅就係話，其實喺我哋公司裏邊，亦都成日都收到一啲嘅疑問啦，就係話一啲商業嘅 client 佢哋好想做呢一樣嘢，咁但係成個 business case work 唔 work 咧，咁我哋亦都做一啲嘅示範嘅，就係話其實呢度係好簡單嘅一個 Google 裏邊，我哋知道塞車同唔塞車 ，OK 嗰個 difference 嘅時間係幾多，咁好快好容易亦都係可以計得到嘅。咁當然我哋要用咗好多嘅數據啦，咁亦都係標咗一個嘅 matrix 出嚟，18區好簡單，用18區就已經知道邊一區係邊一區，其實個時間係邊一啲地方係會有 value 出嚟嘅。OK， 咁然之後咧，我哋公司亦都有啲 in-house 嘅一啲 data，就係話邊個區去邊個區嗰個需求係幾多。當我哋將時間同埋需求重疊，我哋就會知道其實邊一個 corridor 係最有商業價值㗎啦，係啦。咁呢度我就唔多講啦。其實喺成個東經濟裏邊，由成個 route planning 啦，唔同嘅點啦，我哋應該喺邊度設啦，同埋最後1公里裏邊，我哋點樣係會應用一啲嘅機械人啊等等，令到成樣嘢都係可以 automate 嘅，同埋一啲比較特別嘅場景啦，好似全運會運嗰個火炬都會用到低空經濟呢方面嘅嘢嘅。好啦，咁最後啦，好快 outlook，要推動香港嘅話咧，其實嗰個政策上面係非常之重要嘅。咁所以其實沙盒以外，我哋可以多啲同政府去溝通啊，知道我哋嗰啲嘅痛點喺邊度啊，而點樣去繼續再去向呢方面嘅發展啦。咁成個立法嘅機構係啦，法定嘅機構亦都係需要盡快去完善啦。第三個咧就係有一啲嘅pilot zone
係俾大家係可以試飛認證，又好似車一樣喺上海啦。咁上海嗰個國際汽車城其實唔同嘅生產商係有一個嘅地方俾佢哋做認證啊，一路攞 credit，然之後一路攞到飛行證等等嘅。咁呢方面其實我哋係需要喺香港裏面盡快推動嘅。咁第四個咧就係呢一個嘅公眾嘅參與啦，呢個亦都非常之重要嘅。因為要市民去睇得到呢一樣嘢，其實係安全同埋好嘅。第五樣咧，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就係一個東經濟嘅一個 control centre。咁呢個 control centre 亦都唔係正喺香港嘅。咁民航處香港啦，同埋國內啊等等嘅話，一定要打通呢一樣嘢。咁我嘅了解咧，其實喺沙盒裏邊啦，深圳啊同埋香港啊海關啊等等已經係做緊好多呢啲嘅嘢㗎啦。咁公私營嘅合作啦，頭先有提到 PPP 啦，同埋資金分定呢樣嘢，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係啦，咁最後啦，係啦，就係話成個低空經濟嗰個標準化 standardization 係非常之重要嘅，一定係需要同國家接軌。咁另外咧就係話喺呢個城市嘅建築啦，無論係一啲嘅路啊，或者係一啲嘅建築啊等等嘅話，究竟嗰個設計嘅規範係啲乜嘢嘢咧？呢個我暫時都未見到嘅。咁另外啦就係嗰個需求嗰個航線嘅規劃啦，同埋多模式嗰個交通嘅整合，即係 integration 呢一樣嘢。另外最後啦，就係點樣係令到呢啲嘅起降點啊，同埋成個網絡係可以 scalable 嘅，呢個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好，咁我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好，多謝晒學生豐富嘅分享。咁而家我哋會進行問答環節嘅，咁想問下現場觀眾有冇問題可以舉手發問，我哋俾個咪大家啊。唔該晒 Clement 啊，首先你嘅分享好精彩啊，希望多啲時間我哋再討論啦。反而我想頭先你提及到咧 reliability， 亦都對個社會啊人嘅影響。我想問一問咧，有冇一啲 suggestion 或者 framework 咧，當啲無人機失效嘅時候跌咗一啲海啊、深山啊或者一啲郊區嘅時候，有冇一啲 suggestion 可以點樣處理呢啲叫做呢啲 case 啦，減低對環境嘅 impact 或者對於啲人民生活平時啲市民生活嘅嘢咧？你自己有啲咩睇法？唔該。多謝晒先。係咁有關呢個其實安全啦，我哋其實可以分階段去做呢一樣嘢嘅。香港啦、深圳、珠海啦都係沿海嘅。咁其實大家都希望其實多啲去試飛呢啲嘅航道。咁但係有個問題咧，就係話嗰個基建，因為佢沿海，其實頭先 Simon 都有提過，就係話，咦點解會揀呢一個嘅馬鞍山同埋呢個科學園咧？其實佢需要飛過一個海域嘅。咁當中要 make sure 其實成樣嘢嗰個 signal 唔會斷咗啦。究竟嗰個基建信號裏邊要點樣去打造啦？呢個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同埋因為佢沿海，咁佢跌落嚟整到人嘅機會其實會少嘅，係啦。咁要喺啲比較 remote 啲嘅 area， 深山啊等等嘅話咧，其實utilities firm 咧，其實佢哋已經用緊無人機去做好多嘅監測，就係啲電纜啊等等嘅嘢，其實佢哋已經做緊好多呢啲嘅嘢㗎啦。咁所以喺嗰個安全性方面咧，其實都做得比較成熟㗎啦，係啦。咁美國佢哋好多時用呢啲嘅航道咧，佢哋就係用一個 highway，因為佢哋有啲 literature 就係話成個無人機跌落嚟砸到架車嘅機率係非常之低，所以佢哋就會容許佢哋去做呢樣嘢咯，係啦，好嘛？唔該。多謝晒。請問係唔該晒。我想請教下咧，今日主題就話低空經濟啊。其實呢個所謂低空經濟咧，有冇從一個經濟嘅角度去考量下咧？因為其實我聽你咁講，成件事就好複雜嘅。咁即係話投入嘅資源應該唔會少咯，但係回報係點樣咧？譬如話回本期係幾多啊？會唔會係基本上係一個蝕本嘅生意？只不過可能係為咗有呢樣嘢而製造呢樣嘢出嚟咧嚇。多謝。好。嗱，頭先我嗰個 presentation 裏邊都有一啲嘅少少嘅數據啦，係啦。咁尤其是喺一啲比較城市比較人比較密集啲嘅地方啦，成日塞車嘅地方啦，其實唔止香港嘅，即係其實無論係國內嘅城市啊、東南亞，其實都有好多城市都會好塞車。其實喺個道路資源裏邊係唔夠嘅。咁道路資源唔夠之餘，我哋點樣去善用呢一啲其他嘅空間咧？其實呢個正正就係低空經濟裏邊，亦都唔淨係低空經濟係因為地面嘅交通塞車，
因為其實好多時呢啲低空經濟都係用電嘅，係啦，就亦都解決咗我哋汽油方面嘅嘢嚟嘅。咁同埋成個生態鏈裏邊咧，有好多嘅科技裏邊嘅嘢係我哋可以用得到嘅，例如頭先提過 AI 啦。人工智能等等呢啲嘅嘢咧，其實好多時係可以應用到喺呢一度嘅。咁唔同嘅無人機佢飛，而家我可以 share 一啲未必係最 update 嘅，但係我同美團嘅一啲嘅了解啦。如果我哋揾車手去運一個餐啦，9蚊人民幣，但係用低空經濟嘅話咧，要90蚊。OK， 呢個數字可能而家會平咗啲，但係其實你會見得到佢哋係蝕錢㗎。但係我個人會見得到就係話，呢啲嘅設施佢哋做咗之後，佢哋第時可以租俾人嘅喎。咁呢個亦都係個生意嚟嘅，即係佢哋就入咗場先，咁然之後就再將佢 share 俾人等等嘅，係啦。咁呢個就真係有待去睇一睇。其實無論國家啦，同埋全世界，因為而家唔係淨係中國做，而家其實好多唔同嘅比較發達啲嘅國家都係喺度做緊呢一樣嘢咯，好嘛？好多謝啊！咁又係。即係話，其實我想跟進翻就話，我理解係做呢樣嘢，但係你要投入呢個資源咧，其實個回報咧譬如話可能係咪5年可以回到本啊，或者點樣？因為投入呢個，因為你頭先都講話要做 PPP 啊嘛，咁我諗你哋都有啲經驗咯。即係如果有 PPP 嘅話，咁都有啲類似 projection 啊，大概係點樣？我都想理解。同埋你 initially 呢啲投入咧，其實某個程度上，譬如話最主要嗰啲無人機啦，無人機其實而家有啲咩公司係做？除咗大疆之外，你頭先 mention 有2間啦，咁係咪將來都係呢3個人係喺個市場係領導者咧？嚇，多謝。無人機嗰個製造商其實好多嘅。係啦，即係可能有啲嘢比較出名啊等等，咁喺國內啊或者係外國啊等等，美國 Joby 或者其他嘅，其實大家會見得到，其實載貨嘅係最快嘅。載人嘅話咧，應該係下一個階段，我哋會見得到更加多嘅，係啦。咁至於你頭先提到就係話個回本期啊等等嘅話咧，其實亦都好同嗰個科技啊或者係嗰啲無人機等等嘅設計可以載重啊，或者係佢用嘅物料啊，亦都係成件事掛鈎嘅，所以成樣嘢好複雜。我冇一個好實在嘅一個研究做咗，亦都知道個答案。但係隨住科技一路發達嘅話，無論係飛行嗰個 range 啦，大家可以見得到其實嗰個充電嘅呢個電動車啦，隨住佢嗰個航距一路去增加嘅話咧，其實大家會見到個效益出嚟嘅。係嘛？咁希望無人機都係向呢個方向去發展，好嘛？多謝晒。咁由於時間關係啦，咁就想麻煩學生你答下 live chat 最後一條問題，唔該晒。好。呢條問題咧就係話喺全球多個城市積極佈局低空經濟啦，好似深圳、首爾、巴黎之際啦，香港喺技術啦、監管同埋市場需求方面有啲咩獨特嘅優勢，同埋香港喺大灣區一體化進程中嘅定位、自身低空經濟嘅發展，並提升區域嘅競爭力，係啦。咁呢個咧，我好認同頭先阿 Simon 佢有提到㗎。香港其實可以幫到國內好多嘅生產商啊，或者係一啲嘅營運商可以走出去嘅。點樣去定一個國際化嘅標準？而令到其他人去跟，尤其是東南亞嘅城市，呢一樣嘢係香港可以，我都幾肯定可以做到嘅。因為其實我哋公司亦都係幫好多唔係無人機，但係可能係唔同嘅一啲交通工具啊、一啲系統啊，係幫佢哋做一啲嘅標準，然之後佢哋可以賣去好多唔同嘅國家嘅，係啊。多謝晒，再一次多謝學生精彩分享啦！咁今日咧，我哋都好高興啊，邀請到創新科技及工業局常任秘書長蔡傑銘先生嚟到我哋當中參與今次嘅活動啊！咁而家咧，我哋想有請蔡傑銘先生為我哋頒發感謝狀俾何定國先生嘅，有請兩位。請兩位留步啊！而家咧想有請以下嘉賓一同到台前合照嘅，有請 Professor Dorothy Chan、Mr. Simon Wong、Miss May Miss Alice Yip、Mr. Kenneth Law 同 Mr. Sam Chow， 係啦，有請各位上前影相。
仲啱啲係啦。1、2、3，嚟多張。好多謝晒大家。